咁豉油雞咧就係燒臘嗰出版，分4條嘅。嗱，先斬條頸出嚟。嗱，呢個嘴一定要剁少少啦。師傅話齋咧，唔好俾隻雞啄你啊！我哋會起咗陣皮嘅，除咗肥之外咧，佢有啲淋巴喺度。頸咧好多人中意食嘅喎，咁你唔好掉佢啦，咁啊刮一刮佢，開半邊出嚟啫。嗱，咁啊跟住呢張刀斜斜地落去，去到呢個價位呢度，一刀就落去，咁佢嘅翼就出咗嚟啦。咁呢個咧，翼尖一定要斬咗佢，唔係慘嘴啊！呢個翼呢度，雞咧基本上都有油嘅，太肥啦，唔好要，改翻個翼喺度啦。咁啊，咁跟住起個全髀出嚟，全髀咧呢度一刀嚟到呢個位，啱啱有個價位嘅呢度，一間大家見到噶啦，一間開嘅。呢度又係咁樣一個鉗啊，撳呢個刀撳住呢個位，撳住下邊呢條主骨，一撳落去一鉗開，嗱呢個價位，咁你就開刀，嗱剁咗佢。一定要好完整嘅髀，開4邊，開4邊，跟住呢度啲油係又係啦，解一解，刮咗佢。咁喜歡食嘅可以唔刮啊，咁啊跟住收呢個屁股，收咗屁股呢度，輕輕剁齊佢。嗱咁呢啲油都係啦，都係刮一刮佢，輕輕刮一刮佢。呢邊一樣噶啦，嗱又係咁樣，斜斜地刀。一鉗開呢度，跟住一刀直落。嗱呢度又係起個全髀嘅時候咧，嗱呢度跟住呢個髀嘅圓嗰個位置啦。嗱頭先嗰個的嗰個位咧嚟到呢度，跟住翻轉嗱呢邊又係。嗱將刀記得撳住呢個骨位，嗱咁隻雞咧個髀就會出咗嚟噶啦。剁咗佢。咁咧一般呢個主骨呢度咧，我哋收佢，等佢隻雞咧。斬出嚟咧會平整啲，再俾呢個時候咧呢度咁樣一刀落去，順住條骨落去，嚟到呢個啱啱有個關節位㗎啦，啱啱好關節位啦。嗱呢個就陰髀啦，咁削出嚟啦，大家睇到嘅呢個位置啦，順住呢個骨去到嗰個關節位削出嚟，反之呢邊都係，又係嚟到呢度陰陽髀。咁啊，首先咧嗱，斬咗之後咧，個陰髀一刀2嚿。如果張刀唔夠利咧，分2次斬。咁啊，擺落個底度，喺呢度咧斜斜地刀。咁有人中意直刀都得嘅。咁有人咧會起咗呢個骨嘅，嗱呢個起咗呢個骨嘅。2刀3嚿，唔係3刀2刀啫。嗱呢隻唔靚嘅就斬落底，唔靚嘅斬落底，靚嗰隻完整嘅，擺上面，好搞掂，原汁。一定要淋到4圍都有少少就得㗎。豉油雞咧多少少汁唔怕嘅，因為呢個汁咧第一好香，第二咧，因為豉油雞咧佢浸咧表皮有味，表面係好夠味嘅，裏邊係差啲嘅，攞翻少少汁輕輕浸佢。斬雞就咁簡單啦，大家學識未？如果未咧，收藏呢個視頻翻屋企慢慢摸索，你就會一樣咁靚㗎啦。